雅基樂萬象郡2期全新單邊位嘅聯排別墅就係呢一間啦，業主係精裝修好，未入住過噶。入嚟咧就可以睇到我哋呢個前面嘅花園係可以揸車入我哋花園一個空間嘅，亦係有我哋嘅前後花園，包括我哋嘅側花園。哇，你睇下呢啲空間真係好闊好舒服啊！而且業主係裝修好未住過嘅，咁你後期再買啲家私電器過嚟就可以拎包入住啦。呢度咧就係我哋一個後花園嘅空間，都係好闊暢噶，你可以睇下呢啲空間感真係好靚噶。我哋入嚟咧就可以睇到呢個大廳啦，嚟睇下呢個大廳夠唔夠闊啊？而且我哋嘅廚房咧係整咗一個開放式嘅大廚房嚟嘅。咁入裏邊咧仲有我哋嘅長輩房喎。首先側邊咧係一個洗手間嘅，咁呢個長輩房咧都可以擺1.8大床整個衣櫃噶啦。二樓咧係有2個大套間，我哋先睇個大嘅先。哇！呢個空間真係好闊綽啊！而且側邊咧仲封咗一個陽台喎。呢個陽台嘅話咧，仲有5米長一個大陽台啊！你睇下兩邊嘅大衣櫃啊，可以放好多靚衫靚包啦。咁側邊呢度咧，仲有一個可以做到乾濕分區嘅洗手間。咁對面咧，仲有間套房喎。呢個套房都唔細啊！嚟睇下呢個空間，後期就買翻個1.8米床就得噶啦。因為衣櫃已經係整好噶啦。側邊咧仲有一個洗手間嘅位置。3樓咧係一個私人空間嚟嘅，入裏邊咧係間房嚟嘅。咁目前咧都裝修好噶啦，擺翻個1.8米大床就可以啦。側邊衣櫃係整好嘅。咁出嚟中間位置咧係有一個書房位嘅，都可以做翻雜物間都可以。咁正對面過嚟咧就係一個洗手間位置啦。咁出裏邊咧就係一個大露台啦。咁呢個露台咧業主目前咧都搭咗玻璃棚喺上面噶啦。如果你係想揾緊全新裝修單邊位聯排別墅嘅，一定冇錯過呢間啦。你睇下呢間係大花園啦，又係新裝修未住過嘅。重點咧嘅係有4房4衛，有4個套間可以使用嘅。呢個後花園咧，後期咧都可以搭翻個涼亭，似隔離業主咁。咁平時喺度飲下茶咧，都係非常之舒服噶。如果你係關注雅基樂萬象郡呢一邊嘅聯排別墅嘅話，可以隨時揾阿泰過嚟睇樓。阿泰嘅公司咧就喺呢個別墅區旁邊嘅，叫做德賢優選房。如果你想了解別墅，隨時揾翻阿泰啦。